Hello 啊仔女，歡迎翻嚟呢個潮媽 channel 啊。咁永恆星語，我都係多數手機 apps game 咧，我都係會 download 落去呢個BlueStack System 啊，或者有啲而家即新即出咗好多呢啲喺電腦度可以玩到 Google Play 嘅 apps game 嘅 software 嘅。咁我多數會用嗰啲嚟拍嘅。咁因為我部手機咧就iPhone 6 Plus 啦，咁但係咧就佢好熱啊！我一玩個手機 game，所以我就盡量都少用啦。等有機會出咗 i7 先啦吓，有機會。係啦，咁咧可唔可以俾我講嘢？佢係唔停噶咯，講嘢。玩咗而家升到6 level， 咁個感覺都 OK 啦。咁佢嘅系列係比較日本咯，但係我好中意佢嗰啲 Q 版啊。咁我哋人像嘅 Q 版啊，咁我哋入去其實大致上呢，就睇先係啦，好性感，係叫做嗰啲叫做咩？Lolita，即係女僕係啦。咁我而家未夠 level， 得6 level 咋。咁就睇先啦。二領取掃檔，掃咩檔呢？我其實都係玩咗，琴日玩過少少啫。咁個感覺幾好，所以就拍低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女僕。咁佢多數都係叫你出去冒險啦，就會打到啲材料翻嚟，去令到你嘅女僕啊，即係你手頭上所有幫你出去打嘅呢，都係女僕嚟嘅。咁你係主人啦 ，OK？ 咁我諗好啱啲宅男玩，講笑啫。咁我睇下有啲咩活動先吓。咁活動呢，就係多數都係送嗰啲人物啦，或者升佢哋嗰啲強化啲物品啦。咁大部分都係要課金嘅。咁當然啦，唔課金都可以玩到嘅呢個。咁因為佢都會每日有啲嗰啲叫做簽到啊嗰啲啦。咁你儲下，其實都應該夠嘅。係啦，煉金呢啲我就唔需要住，因為我暫時就唔需要即係唔需要用到好多錢啦。暫時啊。係啦，女僕互動，咁我睇下呢個做睇下先啦。我唔記得咗，好似要俾錢玩一次銀幣，我有5000，捉女僕喺度，捉到啦，送贈禮物。至少獲得好啦，送啦50個咩啫？好，睇先。我而家有呢個就係佢哋要課金嗰個嗰個所謂嘅點數啦。呢個 game 入邊嘅互動許願，咁係啦。大致上活動就暫時我就未需要住。咁呢，我哋去睇下我哋要做嘅日常任務係啲乜嘢先啊？簽到啦，首先豪華簽到、月簽都係攞錢嘅。暫時我而家有幾錢啊？個18千萬、10萬、33萬幾。咁呢個係咪經驗值嚟噶？呢個係戰鬥力，個人嘅戰鬥力。通過冒險者鎮毀水晶。OK， 好，呢啲慢慢再研究啦。咁通常就想做 VIP 就課金啦。OK， 有興趣課金嘅可以試下。咁佢亦都有免費召喚嘅嗰啲角色。咁今次有3次，我咪用晒3次啦已經。睇下先啊，呢個係預覽會有啲咩角色可以俾你有機會抽到啦。好，試下先。有3次免費，得1星嘅啫。好，唔該晒。咁就要等時間啦。咁另外呢個就高級召喚就要300點一次啦，我當佢呢個點數啦。咁呢個就2680點，咁就係啦，要儲值先得啦。充值任意金額即可永久免費抽。咁呢個我諗就譬如你
即係抽咗一次之後就等，好似呢個普通召喚咁，等一個時間就可以免費再抽第二次咁樣啦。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嘅。鑽石商城就買佢哋嗰啲呢個有乜用啊？可以給任務哦，即係呢啲係經驗值嘅嘢。咁呢個呢，背包中使用可以獲得攞錢嘅呢個。呢啲呢，100年前有人將自己願望投入深海，100年之後許願哎呀，撩到核突，拉到個防噴，救命啊！神秘商城用爐，只要收集，哇！阿女你好核突，你都好核突，阿女唔知隻手撩落口啊 ！Oh my god！想要收集一些新奇嘅東西，話唔定呢度可以滿足。用爐神秘商店煉化自動添加，我即係將嗰啲角色去轉第啲啊。咁呢個我唔試住呢，我得好少角色，我費事用咗，我冇得用啦。咁就大鑊啦。刷新咁呢啲。呢個商城嘅石係咯，買道具咁有呢啲應該係碎片啦，10啊5啊咁樣儲夠唔知幾多100-200張咯，我諗佢咁就有個角色出現啊嗰啲限時活動，睇下先吓，都係叫你儲值嘅。哇，台灣嗰啲都好中意叫人儲值啊，即限時轉落，有機率取出剩餘時間啊！今日有免費好，通常都係啲 laptop 我都抽一次先。冇錯，抽埋你啦，第二次睇下出啲咩垃圾先。呢啲免費都係出垃圾嘅應該。喂，唔該晒，真係。OK， 咁睇下呢個係咩呢？刮樂。Start 第一日，背包中使用呢個係簡介啫，都係要你儲值嘅，唔該。VIP 福利，睇下啲咩福利先。係冇得領取嘅。VIP 禮包購買就有得領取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咁佢都好多活動嘅，台灣就多數都係咁樣噶啦。OK， 咁我哋睇晒啦，睇翻城鎮，睇下有啲咩做先。冇諗過你好食啊，冇得對白，咁多數應該都係任務教你點樣去要去邊度打啊嗰啲嘢咁樣啦。咁啊撳幾撳啊有禮物，睇下先尋找自己嘅答案。哦，呢個琴日有玩過，咁其實可能係即係啲 boss 你打到佢嘅話，就會有機會攞到啲禮物啦，但係我啲角色就得嗰1-2星啊，咁就冇乜機會打呢隻 boss，咁所以就都係睇佢死。係啦，佢有自動打嘅咯，咁都方便大家掛機嘅呢個 game，OK 嘅。咁我而家已經係啦衰咗啦，好啦，咁可以唔使理啦。咁我哋可以應該呢，就佢有個地方啊，升就係應該係俾你自己嗰個撳掃檔呢，咁就有得升級咯。其實都幾簡單嘅。活動睇下有啲咩搞啊！活動就係叫你儲值啦，唔該晒。OK， 7日狂歡就第2日，都話福利，我領取，我靈魂石領取啊！原來好多嘢領取喎，我可以我儲值添，呢個係領取完啦已經。購買同埋購買第2日 OK， 咁我攞晒啦。商城係叫你買嘢嘅，咁我哋可以而家做啲咩呢？而家係先社交公會冇咧，不停咁樣撳就升。我想撳去睇俾大家睇下，
掃蕩其實係咪要錢啊？20級先開放掃蕩10次，好啊。咁我哋而家應該要去睇一睇我陣容先。我陣容係3星、3星同埋3星嘅。許願等級不足，好多都要升 level 之後先至玩得下。咁呢，嗱，可想而知呢，我就冇贊助嘅，我係自己揾翻嚟拍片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呢個招係嗰個客服嗰個嚟噶，搣開條招就有。啊，幾得意啊！呢啲有啲限時嘅禮物可以拎啦。儲值咁就大致上都係咁樣。聊天，因為我就未夠 level，又冇得聊天啦。咁不停叫我去掃蕩，就係去升 level。OK， 知道了，再掃蕩。恭喜爆擊，再掃蕩，掃。喲，我撳走咗，唔知佢想講乜。升到12 level 啦，我已經。我而家呢班呢，睇下先下。琴日我所謂嘅特別抽呢，抽到呢隻4星，睇下升級係可以點樣做先。自動添加。好啦，既然你係 S， 我就強化你啦。12 level。咁就裝備呢？裝備係咪有得強化呢？其實我扣錢啫，都係 OK 嘅。係咯，加到12 level 咯，係咪應該？哎呀，我可以咁樣強化嘅。OK，咁佢就都唔需要去換啲咩嗰啲武器啦，咁都方便，唔使又要去打武器，都 OK 嘅。13 level 先開放，係35 level 先至有得進化。哇！自動添加，強埋你啊，好冇？哦，唔可以高過，因為我而家都係12 level 啫。明白。上陣中，佢應該俾我用晒所有。係啦，都係升到20 level，唔係，我都想啊，20 level 係12 level，OK，咁等下先下，我哋有個寶師嘅，應該都用晒啦嘛，冇晒嘢可以強添，冇晒嘢可以強陰功，OK，睇下先下，咁佢嘅裝備呢？睇下先下，裝備嘅呢？裝備係有喎。強化10次，出去冒個險啦，就出去冒險。研究所有收穫喎，yes！ 哇，阿女喺度搞屎棍啊又 ，OK， 歸宿。都幾簡單嘅啫，我就打多場，咁都可以 download 落嚟試下玩嘅。大家，我諗大家應該會玩得好過我啦。咁如果係有玩開嘅呢，亦都可以加潮媽好友啦。咁我一陣俾翻個 ID 俾大家睇下翻資料，係啦，係咪好輕鬆啊？呢個 game 係全自動嘅，你睇我手，你手完全唔使篤啊，唔使撳咁樣，可以去俾佢自己打，幾好。我中意佢啊，真係巴拉巴拉嗰個呢。哇，13 level 啦，幾輕易，技能升級添，仲可以背梯，好加咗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好，俾翻大家睇翻潮媽嘅資料啦。咁而家暫時就13 level。
咁更換頭像唔換啦，我好中意呢個 Q 版啊，佢個樣真係好鬼奸，好奸搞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個賬號啦，咁大家可以揾啦，點樣揾我睇下先啦，添加好友嗰度咯，經驗睇下先，而家先啱啱13 level， 戰鬥力就好低啫，12,000，公會未有嘅，有咁多錢，同埋有呢個星鑽啊，啱啱拎咗。睇下先吓，關閉咗先。咁就社交好友我係未有嘅。咁如果大家睇下先吓，申請全部推薦，咁大家可以喺呢一個係啦，推薦嗰位就輸入頭先潮媽 show 出嚟，翻轉頭睇啦。嗰個ID 咁就尋找，咁應該揾到潮媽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得下載一齊玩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實況呢，永恆星語呢就暫時到嚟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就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話俾大家聽，可以一齊玩。咁就未訂閱潮媽就記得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埋潮媽嘅 Instagram， 同埋訂閱埋潮媽嘅 Facebook fans page 啦。咁但係好多嘢都會喺嗰度 update 噶啦。好，下次嘅手遊介紹再見，拜拜。